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玩個 Minecraft 呢個普通嘅闖關啊。好，我哋撳入咗去之後，呢個咩話？規則規矩，次次都係嗰啲嘢㗎啦。咩不作死不作弊啊！開和平咩話？不破壞方塊，除羊毛。羊毛就可以打啦。冇劇情，好，打開後面的門，開始闖關，玩得開心。準備好未？我哋攞少少玻璃啦，好冇啊？攞32嚿啦。樣樣嘢都係32嚿啦，真係唔想用到呢啲作弊道具啊！準備好未？未準備好都要準備好啦。密室解密，這是什麼？有條路啊！咩話？我見到啦。沙子在你頭上，邊度啊？閂門，找鑰匙和頭沙口。這是什麼啊？恭喜你被發現。唔係嘛？我上唔返去啊！拜拜啦各位。又要拎返啲嘢啦。點會咁㗎？冇理由。沙子就在頭頂，沙子在頭上。玩嘢啫。但邊個窿先係呢？邊個窿先係啊？會唔會呢個呢？呢個咩啊？小試牛刀，獲得稱號啊！小花園第2關啊！咩嚟啊？點解會咁啊？這東西一上關就出現過，上一關就肯定出現過，肯定係個陷阱。點解嘅？我明啦。咦？有嚿沙嘅？咩意思啊？我揾到啦。好無聊啊，作者。救命啊！作者玩嘢啊！頭沙口。咦？唔好意思，仲未掘。打爛佢先。唔好擺呢啲啊，好煩啊！但係都係過咗關，算啦。越獄計劃，
咩辣手摧花？唔係嘛？需要梯子？邊度有梯啊？作者為你提供的蛋糕。玩嘢啊，作者。唔得喎！喂，點解呢度有水啊？哇，好驚喎！哇，嚇親我！啱啱咁樣行入嚟，仲未望到，跟住行下行下，無啦啦跌咗落水，嚇親。咩啊？選擇一條路。翻唔到去啦。No no，點解啊？唉，咁嘅咩？咁多嚿啦，衝啊衝啊！睇嚟都係要。咦？3條揀2條都錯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唉，6，唉，救命！好煩啊！突然間覺得點算好啊？一定係呢條啦，又係咁，3條都唔係咩？唉，我唔攞嘢啊！我唔攞嘢，我唔攞嘢行啊！唉，睇嚟我哋要卡關卡好耐，好似呢邊。點解嘅？對唔住啊，作者。我都唔想，唔好意思啊。你真係卡關。咦？我唔係揀呢條嘅咩？第一次揀邊條啊？揀一條咯。吓？咩意思啊？係咪我眼花啊？唔好死啊！咦？又喺度啊！真係見唔到啊！咩嚟㗎？究竟 ？What? What is this? 第4關。No，咁快嘅點解？過路的作者問：製作床需要幾個木板？3個。Yes，啱咗。答錯的人要受。吓？咩意思啊？我唔係答錯，我唔係答錯嘅話就唔使行呢條路。
我猜你肯定想不到啫。第5關啊，小小的跑酷。我教大家，只要撳住 Shift 鍵，嘿嘿嘿，我係咪好奸呢？再跳，咁就一定唔會跌落去嘅。哼哼，呢度一定要啊！睇住啊！我跑學好勁啊！死啊！唉，救命！衝啊！衝啊！哇，好危險啊！呢度要撳兩下，哇，好危險！點解我爭少少啊？我撳唔到個掣啊！唉，真係過分。好，我哋下次見啦。呢集就嚟到呢度，等我諗下點樣跑過去啦。我哋分上下集啦，係第一集啊！今日係第一集，耶！拜拜，訂閱啊！訂閱我啊！拜拜。